其實我根本冇諗住要拍呢條片嘅啊，因為我根本冇諗住要 end call。但我諗你應該聽晚9點鐘應該都會搏一搏，睇下會唔會見到有片發出嚟，係嘛？我而家嚟答你啦，唔會嘅。你聽晚最多可能喺公眾號裏面見到我發咗篇煲冬瓜出嚟嘅啫，其他都冇。咁既然都開咗機，就講兩句啦，好嘛？無論你係從第一集追到第10集啦，定係中途先開始啦，經典舉例啦。我想問翻你一樣嘢，你喺度睇緊嘅時候咧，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㗎？學緊嘢？思考？定係純粹係打發時間啊？你有冇諗過自己會？有冇諗過點解自己會睇？又或者點解會睇到最後嘅？你覺得自己會？至於我嚟講，係一個點樣嘅存在咧？嗱，你每一次 click 開嚟睇啦，去 share 啦，去俾 like 啦，其實都係會變成某啲數據啊。我之前講過噶啦，就係呢啲係 input，所以你會令某啲嘢、某啲過程繼續 run 落去。And then 經典句又嚟啦，所以個問題咧就從來都唔係你睇咗啲乜嘢，而係你喺度睇緊嘅時候已經做緊一啲你自己都未必會察覺到嘅嘢。你以為你自己係觀眾，但其實你可能只係一個喺呢個過程裏邊嘅必要組成部分。不過唔緊要嘅，你可能都會覺得，反正我都唔睇都睇咗啦，都唔錯都唔錯咗啦，唔錯都錯咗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而家先意識到，我係咪又中咗計啊？或者係上咗賊船啊？咁可能其實已經係遲咗少少噶啦。不過無論係早到定遲到啊，反正你都已經喺入面報咗到噶啦。放心，我同你都一樣嘅，大家都係局中人啊嘛。講到呢度先啦。我都係時候要翻入個系統入邊啦。等我幾時再抽起條筋，想同大家再開第2季嘅時候啦，我哋再見啦，好嘛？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